手道咧，可能好多人好自然會諗起啊，踢磚啦、踢板啊咁。咁其實空手道係幾時傳入香港嘅咧？究竟又有幾耐嘅歷史咧？林師傅，你喺1964年就喺香港學空手道，喺嗰陣嚟講係咪好前衛嘅？應該算係。係一種外來嘅武術，空手道屬於外來嘅武術。大家都唔知係乜嘢㗎。冇話過香港啊，就算全世界都好多人都唔知道呢樣嘢係點樣樣。咁佢哋只係喺介紹上邊講過，呢個係由中國傳過去琉球嘅一種武術。咁算唔算喺60年代就係呢個時期傳入嚟香港咧？係啦，就1964年嗰陣時咧，佢第一個師傅，佢姓原田嘅，咁佢個名單名一個叫注意嘅注，咁佢係一個日本人，咁嚟香港做生意，咁一段時間啦，咁就俾人知道咗佢係即係識得空手道啦，咁要求佢開班，咁嗰陣時咧就由一個健身會，香港一個健身會叫做世界健身會，咁佢哋組織開一個班，咁我哋喺嗰陣時候咧加入。你係本身第一個香港空手道班。你本身係都係世界健身會喺嗰度做開健身先嘅？唔係，又唔係嘅。咁點會無端端機緣巧合會跟住佢哋去學空手道咧？因為佢哋賣廣告啊嘛。係。報紙有賣，咁有好多人會對呢啲有興趣。咁我啲同學嗰陣時我哋15、16歲啦。跟埋啲同學我哋嗰度學空手道。咁有啲報章上邊有介紹。最吸引嘅就係佢話呢個空手道咧係我哋中國失傳咗嘅武術。咁我哋時常接觸到嘅咧都係中國武術，但係失傳咗嘅中國武術係點咧？大家都唔知。即係話你喺15、16歲嘅時候咧，其實已經習武㗎啦，已經即係叫做涉獵過一啲中國嘅武術嘅。之前未。之前都未嘅。但係就知道。咁所以對即係可能武術呢一樣嘢本身已經有啲興趣啦。而對於呢一個廣告寫話空手道係中國失傳嘅武術。所以對呢樣嘢對你哋嚟講特別吸引啊！即係都唔理入面係啲咩招式先嘅。因為根本冇人知道點，未見過。咁喺嗰陣學嘅時候咧，個情況又係點㗎啦主要我哋見到佢係唔係幾同我哋見慣嗰啲中國武術。佢係一個健身會裏邊一個班聚咗好多人，幾乎有成100人嘅一班。成100人一齊上，成100人一班一齊上集體，一個師傅嘅啫就係。係一個師傅，咁咧就係我哋講好虛冚啊，同埋因為空手道嘅練習咧，因為佢集體性啦，同埋佢有啲要求係喺個紀律上係好嚴格，咁同埋有啲可能係針對呢個日本人本身嘅性格啦，咁將一啲日本嘅禮節加咗落去，係我哋平時冇接觸過嘅。咁佢喺學嘅一啲基本功咧，同而家去學空手道有冇分別㗎？大致上都一樣，冇咩特別分別，就只係而家嘅所謂有陣時會有啲所謂分別咧，就係個強度上面嘅分別。咁以前嘅空手道咧就係幾刻板都幾強烈，我哋覺得嗰套所謂而家人叫話舊嘅方式。幾嚴格，咁好多人覺得呢個好似軍訓咁樣。因為我哋參與呢啲咁樣嘅興趣班咧，就冇諗過會變得咁嚴格㗎。咁大家第一次見到都即係覺得係好嚴格，同埋都幾辛苦。但係你就一路繼續學落去，2年之後就攞到呢個黑帶咯喎。唔係2年。唔係2年。係4年之後。4年。即係我哋嘅師傅佢喺度教咗1年左右。咁佢翻日本，咁剩低我哋喺香港度，咁我哋將佢以前所教落嗰一套咧，一路繼續操練，直到後來日本有另外一啲更加高級嘅人嚟到，咁我見到我哋仍然喺度練，咁然後先至幫我哋考試，嗰個係4年之後嘅事。咁頭先你講過就話當年個報章就講空手道就係中國失傳嘅一啲武術啦。咁嗰個歷史就大家都公認佢係由即係福建嗰邊傳過去琉球嗰度嘅。當年咧就唔知道有邊個地方嚟嘅，淨係知道係中國嚟啫。但係因為中國咁大咧，大家唔會諗到去福建嗰度。最直接諗嘅咧就係話可能喺少林寺傳過嚟。因為少林寺嘅武功係最出名，咁只有佢可以咁樣傳出去啦。直到後來幾十年之後，到我哋大啦，我哋出去
教空手道嗰時，慢慢即係直到呢個我而家講翻應該係1980年中國開放嗰陣時候咧，我哋先有機會去了解更加深入了解，然後先知道咧呢個空手道啊，江人流嘅空手道咧係由中國福州市裏邊一啲師傅啦，係教咗一啲琉球人，然後呢啲琉球人咧翻咗去琉球之後，然後建立即係呢個武術系統，又慢慢轉變，差唔多而家都有160幾年啦。然後先變成今日嘅空手道。即係話追溯翻個歷史，呢一個派系嘅空手道咧，係由中國嘅福州人所創立㗎啦。係。嗰陣時咧，因為佢琉球咧係好多人，因為佢哋大家時時都有好頻密嘅來往啦。咁啊，福建好多人唔係福建，對唔住，係呢個琉球好多人嚟中國咧係留學啊。佢哋第一站咧就係福州。因為嗰陣時咧，沖繩咧最近嘅，即係有個航道咧，就係沖繩喇叭市對呢個中國福州市，所以兩邊人嘅來往都係呢兩個埠裏邊嚟。咁琉球人去中國學習，佢第一個站就去到福州，所以好多琉球人咧係留咗喺福州嗰度生活。或者可以講佢哋根本係中國人嘅後裔。因為其實喺明朝嘅時候已經有一大班嘅中國人去咗琉球嗰邊啦。佢哋嘅家庭咧仍然咧係好多係喺琉球同埋呢個福州之間嘅。咁變咗佢哋即係好似我哋去旅遊咁樣，兩邊走嚟走去。而家喺福州咧都有呢個琉球墓啊，就係琉球人死咗，留咗喺呢個福州裏邊。咁呢個琉球墓咧，而家變咗係國家嘅一個文物，一個受保護嘅文物嚟嘅。嗱，講翻喺明朝嘅時候，都有即係好幾十個姓氏嘅人，即係去咗琉球嗰邊住噶嘛，係咪？係。嗰度相傳咧係有36姓嘅中國人，我哋叫中國人咧，就講就係明朝嘅人，係明朝朱元璋年代嗰陣時候係遣派送俾呢個琉球王，係協助佢發展佢哋嘅國家。有啲咩姓氏啊？嗰36個姓氏包括有啲咩姓氏啊？最大嘅咧，佢有姓蔡啦，姓鄭啦，有姓慎啦，謹慎嘅慎。謹慎嘅慎。仲有一啲我都唔係好清楚。咁樣咧就係嗰36姓嘅人咧，後來咧就係定居咗喺琉球嗰度，而終於係變成咗琉球人。咁所以而家有好多琉球嘅人咧，就其實係呢一班人嘅後裔。即係其實應該係本來追溯翻歷史，就有一大班係即係中國姓氏嘅人，就喺琉球嗰度住。不過而家就揾唔到呢一啲姓氏，因為佢哋因為一啲日本嘅政策令到佢哋改咗名，係咪？係啊，因為佢哋改姓，係唔準有中國姓。咁於是佢哋就胡亂咁樣喺周邊咁樣改咗佢哋嘅姓啦。即係有啲近田嘅，佢就改咗，即係田側邊住嘅啫。佢改嘅姓叫近基，即係佢哋嘅講法。有一個姓咧叫東恩納。如果佢東恩納咧，佢係點樣嚟咧？佢因為琉球王咧，以前咧係恩賜一啲田咧，係俾嗰啲平民。咁嗰啲田咧送俾啲平民咧，嗰叫恩納田。嗰個田係即係皇帝送嘅，叫恩納田。咁佢哋後來咧，佢哋要改姓嗰陣時咧，住喺東邊嘅叫東恩納，住喺西邊嘅叫西恩納。就會變成一啲怪怪嘅姓，同日本嗰啲姓氏又有啲唔同嘅，係完全唔同嘅。所以我第一次去日本嗰時候，我因為我要落去沖繩，咁嗰陣時我叫啲日本嘅朋友幫我打電話去話俾佢聽我嚟嘅，佢哋一睇個姓就呢啲唔係日本人嚟喎，佢咁講，咁即係佢哋之間已經知道呢啲唔係日本姓，咁佢哋已經知道。咁講翻空手道喺即係60年代傳入嚟香港嘅時候，你就話當時就算好多地方其實都唔知空手道係咩嘅一回事，但係好快即係突然間好多地方即係全世界都有一個即係空手道熱潮，即係點解會突然間嗰個興盛得咁快咧？我諗呢個原因咧，好可能係同日本當年咧佢嘅經濟起飛，佢經濟起飛嗰陣時咧，佢派咗好多人員咧去外國。即係經商啊、做嘢啊啲咁樣，
而嗰啲班人咧，好多係學過空手道喺日本嗰度。咁佢哋一去到世界其他嘅地方嗰時咧，佢哋好自然啊，佢哋要揾一個地方俾佢自己練習，繼續練習。咁當然佢喺度繼續練習嗰時咧，會吸引咗其他有啲人有興趣。咁叫喺咁嘅情況之下，突然間全世界好多突然間空手道嘅班出現咗，變咗好大堆人。咁人多咧，就於是有人會諗到串聯起嚟，就變成咗可以搞比賽啊、交流啊啲咁樣。咁呢個全世界突然間一湧，可能影咗幾十萬或者幾百萬人，突然間有咁嗰樣嘢咧，變成咗忽然間好熱。包括香港都係響60年代尾，突然間好多人學空手道係咪啊？係啊，嗰陣時嘅武館咧係相當興旺㗎，就好多人都諗唔到，大家都見唔到，即係估計唔到咁樣嘅。即係為一個武館，通常一般我哋睇中國武術嘅武館咧，佢哋即係10個8個人嘅，但係空手道嘅班咧係講以百計嘅。即係甚至乎我哋館後期係過千人。